呢個係纜車。Hi guys， 歡迎嚟到我哋第4日 Tromsø 之旅。喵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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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喵。我哋係咪要睇下我哋嘅妝先啊？嗱，我哋由頭先嗰個樣變咗依家呢個樣啊？唔會啊！我嘅片淨係會出我嘅旅行片 only。我唔會出我頭先化妝嘅嗰1個鐘頭沒有任何建設性嘅意見嘅東西。你要 show 開始我哋個樣同埋依家個樣。我哋兩個嘅色調好唔統一啊，唔知齊。哦，怪我咯。關你啊！喂，架車咧16分啊嘛，遲到咯。哦，咁多位，咁啊 ，Hello， 我哋係水魚。大水魚，因為而家落緊雨，原本諗住纜車嘅 A 點再行去 B 點個 spot 咁樣，我哋當行山咁樣啦。結果落雨，所以行唔到。呢個其一。其二係我個 ticket 本身俾人 cancel 咗，因為我依家唔知有冇 refund 嘅情況底下，我要買咗個 round trip ticket。如果我攞到 refund 嘅話，代表我 total 會使咗900幾蚊喺呢個纜車上面。哇！900幾蚊即係港紙900蚊啫。跟住呢個係 insurance 包唔包我啫嘛？爆啦！跟住其三就係、原本我哋傾掂數話，我哋行 one way， 即係我哋會上去爬上去，然後坐纜車落嚟咁樣啦，咁就平少少。但係咧，因為天雨關係，路面濕滑。我屌佢咯！請小心，地面濕滑。停下看看交通燈。總之就係、跟住我頭先就 ask 話可唔可以將我嘅 one way ticket 變成 round 你真係 one way，sorry。ask 話，唔好意思，阿老大。自己 level 4啲人講當傾嘅。跟住可唔可以將 one way 變成 round trip 咧？係唔得嘅，但係 one way 係貴過 round trip 嘅咯，所以完全係又係咪叫 opportunity cost 啊？I don't know。完全唔關事咯。我哋而家等緊纜車咯，完全唔關 opportunity cost。唔係戇鳩啦，係個天氣濕鳩啦。呢個又戇鳩又濕鳩啦。總之就係咁多個結論。OK。到嚟啦，你講佢啊！嚇，做咗咁鳩嘅嘢，你講啊！呢個係纜車。沒有，要上咗纜車在讀大學，對，過來玩，就是有放假。過嚟啊！那你一個人？呢度好睇。對，一個人來。其實纜車唔係咁緩慢啊嘛。咁先有5分鐘㗎嘛。哦，咁先收你380㗎嘛。哦，好靚啊！呢度已經落上纜車嚟啦。水魚，係水魚。好啦，我哋要 show 下。Guys，我到啦，好凍啊！呢度絕對有0度咯，或者0度以下咯，喺個山嗰度，因為隔離嗰山已經全部都係雪咯。然後呢件羽絨都未必夠暖咯，仲要係咁落雨咧，跟住凍到隻手係勁痛咯，好似喺哈爾濱嘅時候，黐線。跟住我而家到咗啦，不過而家就白蒙蒙一片，要等一等佢開燈，可能等一等開燈嘅時候可能會好少少。跟住而家就嗌嘢食，
有冇 Buffalo Wings 啊？我覺得 Buffalo Wings 聽落去個名好似 OK。咁你食啦，我食啦，仲有杯 tea 㗎。OK，就咁啦。跟住我哋而家食我哋今日嘅第一餐。我唔理啊！我今日嘅十下一定要出現啊！要食呢個深海大肥豬，呢個名係石卓榮起嘅，即係挪威三文魚咁解。因為佢實在太肥，跟住就叫深海大肥豬。Whatever。OK， 3、2、1 ，action！ 係。我哋而家跌咗啦，呢嚿嘢跌咗落地下，冇得食。跟住我哋出邊就係 Tromsø 嘅夜景啦 ，Tromsø 嘅夜景。咁而家係專屬於北極嘅藍調時刻。其實影出嚟真係冇咁靚喎。Hi guys，而家係肯定0度，凍到撲街，唔可以咁講 sorry。黐線啊！點解到我啲頭髮濕晒咯？係啊，我依家要開始夾翻啦。我哋啱出咗去5分鐘咋，隻手完全冇知覺啦已經。大家好，呢層我面癱，你面癱？你好望過嚟，哇！哇！呢個叫咩名啊？唔識讀啊！入去要俾幾錢啊？唔知。總之要俾錢啦，我唔入去啦。人哋都閂咗門啦。冇啊，係嘛？我入。好啦，我哋一陣間準備食深海大肥豬。你唔好啊！未完啦。嗨嗨。我哋買咗我哋嘅 hot dog 呢個係 original 嘅。呢個係有 bacon 嘅。好啦，我哋試下啦。人哋話呢一個嘅熱狗係最好食嘅挪威。OK 啦，係啊，普通嘢。你食包嘅係咪？依然美麗。OK，我哋用咬一啖嘅嘢做轉場啦，跟住單而一咬，跟住我就 cut 咗啦。單深海三文魚，深海大肥豬。呢個我哋買一定嗰隻款係，我上我哋纜車，然後撞到一對唔知係中國嘅兩子巴，兩母母女，兩母女。哇！你真係好鬼得人驚。總之咧就係我哋之前咧淨係買咗 half 啦，唔係呢個牌子，唔係呢個牌子 half 啦，咁就82蚊，跟住呢個咧除翻開每人先80蚊。係冇喎，117除2，哦，差唔多80。係咁大嚿，唔怪之講嘢鑊貴啦，買呢個都咁平咯。咪係咯。OK，我哋拜拜。拜。